歡迎大家嚟到中山體育團頻道，我係 Stephen。嗱，今日我哋嚟到中山東區嘅喜匯項目，帶大家睇睇成個喜匯項目嘅現場嘅情況。喜匯項目我先大家講下先，佢就係位於中山嘅舊城區東區。咁前邊呢個位置就係易翠園，再往前面行就係中山六路、中山路嘅方向嚇。咁呢個係宣文東路，就係中山嘅舊城區。宣文東路嘅話，佢會連接咗兩個大嘅商圈，一個就係往左手邊轉翻過去嘅方向，就係富逸城 Top Park 同埋 Coco City。另外一個方向就係轉翻去萬象匯假日廣場。兩個商圈嚟呢度最近嘅係富逸城 Top Park，大概係5分鐘時間。稍微遠啲嘅係萬象匯嗰邊，萬象匯開車過去都10分鐘時間嚇。所以商圈嚟講，呢度係非常之優越嘅。咁呢個項目主要係3棟樓，4個面積段，一個係173方，一個係203方、205方，一個係316方。咁我哋今日帶大家睇嘅就係203同埋205方嘅單位，大家入去睇睇。咁我哋而家嚟到沙盤度先啦，因為先講大家沙盤先。我哋今日睇嘅單位就係呢度2棟嘅203同埋205嘅單位，呢邊係南邊，嗰邊係北邊。咁呢個係316嘅，月底會出陽間出嚟，面積係316方，一梯一戶嚇。咁呢度就係173方嘅單位嚟嘅。咁遲啲會有陽間出嚟㗎啦。咁成個樣係似咩咧？就係似呢個 Park Nova， 咁就係航商家族喺新加坡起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基本上都比較出名㗎啦。好多東南亞設計都用呢隻嘅。OK， 咁我哋就呢邊再講頭先嗰個位置先。我哋過呢邊睇睇成個喜匯嘅位置啦。嗱，而家我哋喜匯位置喺呢度嘅。咁我哋位置就係宣文東路呢個位置板塊。咁佢過嚟呢邊就係富逸城。富逸城就長安路呢邊，長安路呢邊仲有個星河高 City。咁喜匯過到嚟呢度咧，大概都係5分鐘時間左右嘅啫嚇。咁另外往呢個方向走，其實大概10分鐘時間就可以去到石岐嘅萬象匯嚇，盒馬就喺呢個位置噶啦嚇，就比較傳統、比較特色嘅廣場都喺呢度附近。咁所有嘅成個動線嚟講，非常之靠近商圈。咁教育方面咧，亦都係另一個啦，就係水永軒小學就喺呢個位置啦，非常之近。咁中學嚟講有一中啊，有實高啊，其實都喺呢個區域入邊。因為我哋而家嘅位置喺東區，所有教育資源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咁另外就係政府配套資源啦，我政府配套資源，東區辦事處就喺呢度噶啦，好近，大家過去都唔使5分鐘。咁另外就係去市政府都喺呢個位置，所以比較方便嘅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坐車嚟講，翻香港嚟講，好似呢個位置富逸城、Coco City， 包括咗遠洋嘅博覽中心嗰邊，其實都有車坐，包括咗萬象匯呢邊都係有車坐，所以車呢度係唔受。即係交通係唔受嘅。如果自駕車嘅話，其實另外一個方向就係行翻長安路，轉翻上去深圳方面嗰邊。如果你去到呢個位置去深圳灣口岸嘅話，大概都係50零分鐘。如果去珠海口岸，大概到珠海大橋嗰邊應該都係1個鐘左右啦，大概呢個時間段啦嚇。咁成個位置非常之 OK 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啦，因為我哋喜匯就係喺中山嘅傳統嘅商業區東區中心位置，咁佢同石岐中共區嗰邊係非常之唔同嘅。佢嗰邊係未來可能都要政府不斷去投資，大概5年10年先會慢慢完善翻。但係呢邊一確定咗，基本上周邊食吃喝玩樂乜都齊晒㗎啦。咁佢交樓時間係2027年嘅12月嘅。咁大家跟我上去順便睇睇啦。我哋而家嚟到係喜匯嘅1樓呢個位置咧，係佢高上嚟嘅。佢成個呢個樓層有成6米咁高。咁而家望出去呢邊咧，南邊呢邊咧就係園林位
泳池位嚇，呢個就係佢專有嘅一個園林位啦。咁另外呢個位置過翻嚟咧，嗱慢慢過嚟，呢邊就係一個宴會廳，即係佢哋嘅會所嚇。但係正常嚟講咧，包括 Stephen 亦都做過好多商業啊或者會所嘅運營咧。呢啲會所其實以後嚟講都係作用唔係好大嘅，都係大家翻自己屋企去處理翻就 OK 㗎啦。嗱，呢個會所喺度好大氣，有埋洗手台啲咁嘅嘢㗎啦。到時到會如果屋企放唔落喺下邊都得嘅，但係唔一定放得落嘅。點解咧？我哋上面啲房間最細173方，而家嘅樣板間係203、205，成個面積段足夠擺宴會㗎啦。OK， 咁我就要上去喺樣板間。我哋而家上到樣板間呢個位置啦。而家呢個項目咧就係兩梯兩伙嘅，單獨一個梯，呢個位置完全係呢個房使用㗎啦。嗰邊有另外一個梯，嗰邊係另外一間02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先入嚟呢間睇睇先。呢間係203方，4房單位嚟嘅。我先睇睇嗱，成個具體位置係咁樣嘅嚇。大家跟我鏡頭走走，所有嘢非常之大氣，成個面積呢度起碼都成40-50方左右㗎啦嚇。咁我逐個同大家講解下具體情況。呢邊先講廚房先啦。呢個廚房嘅話，因為呢個廚房佢係一個L 型嘅廚房啦。咁但係正常嚟講，呢個係有埲牆嘅。咁但係呢個位置而家係屬於比較細咗少少噶啦。好似呢個位置可以打通埋佢，呢個位置係完全贈送嘅位置嚟嘅。咁出邊可以完全延伸翻佢出去嘅。OK， 咁跟住到呢邊啦。我哋去房睇睇，因為比較多人睇啊。我哋先過嚟呢邊先。除咗頭先嗰個贈送面積之外，呢個位置都係呢間房贈送面積嚟嘅。其實呢個位置就可以單獨做一間房出嚟嚇。我哋過嚟呢邊，呢邊呢個位就係工位嘅位置啦。手台入邊係兩個區啦。所有嘅位置係比普通嘅住宅係再加大尺寸嘅，所以總體嚟講係非常之豪華奢華嘅感覺嘅嚇。好，第二間房，嗱呢間房成個寬度大家睇到㗎啦，非常之闊嘅。基本上呢張床係1.8米床嚟㗎啦，但係其實可以做2米床冇問題，仲有好多空餘嘅地方。呢邊如果唔係咁做嘅話，可以係做埋一個完整嘅衣櫃都得嘅。OK， 呢個係其中一間大套間嘅房嚇。嗱，呢個套間好闊落嘅，呢個都係。嗱，可以睇到呢度，而且做埋衣櫃。其實佢係呢個係基本上同膠標差唔多嘅，呢個係100床，非常之闊。其實如果可以嘅話，頭先嗰個位置如果唔做廚房嘅話，呢個角落頭呢個位置可以把佢變為一個延伸出去嘅房出去都得。但係主要喺呢間房係點使用 ？OK， 我哋過埋去嗰邊咯。嗱，我哋去主人房，成個主人房非常之誇張嘅，2米床呢張係嗱，可以睇到成個非常之 OK 嘅一個主人房。呢邊係南向，呢邊應該係西南向單位，前面係泳池景，再往前面奕翠園，跟住就成個東區嘅核心位置。呢個係浴缸，豪宅標配啦，肯定有個浴缸喺度嘅。呢個浴缸嘅 size 而家係正常 size， 跟住再加埋呢個位置，其實成個洗手間嚟講係非常之
奢侈㗎啦。跟住加上衣帽間所有嘢嘅配置啊、配套啊，非常之完善。好，我哋出去陽台睇睇。嗱，我哋去緊陽台呢個位啦，因為我哋呢個設計咧，佢係不規則嘅陽台嚟嘅，大家出嚟睇睇啦。佢每一個陽台咧，佢都同有相似啊，都有啲唔同。一第四代嚟講咧，佢就上邊都係有一個錯層嘅，但係呢個咧就唔係錯層嚟嘅，但係成個寬度啊已經足夠啦。嗱，我哋睇翻出去啦，睇翻出去出邊咧，咁如果我哋而家喺3樓嘅，咁佢就係望翻泳池同埋園林景嘅。再往高咧，可能去到8樓、10樓以上咧，就望到翻係成個城市景嚟㗎啦。大家跟住睇睇。我哋入翻嚟廳呢邊啦，咁成個廳嗱，大家成個尺寸係好誇張嘅，咁正常啦，都係一個豪宅標配啦。其實呢個標配咧可以配到8人台冇問題嘅，但係佢而家設計師呢邊做咗個6人台，其實都好精緻下嘅嚇。咁就廚房出嚟呢個位置嚇，成個尺寸非常之 OK 啊，係咪？跟住就到廳啦，哇！成個廳嘅 size 又好闊嘅。基本上係已經超過一個9米左右嘅開間㗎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嗱，因為佢呢間同埋旁邊嗰個有少少唔同咧，佢呢間係有咗個電視牆喺度。嗰邊咧係冇電視牆，但係更加通透。其實兩個咧都有兩個嘅好處。呢個咧其實佢可以更加實用到用到呢個位。但係嗰邊嗰個咧咁通透咧，反而點講咧？實用嘅位就少咗。嗱，我大家坐一坐俾大家睇睇下。嗱，成個坐喺度一個好豪宅嘅感覺啦。跟住我哋過埋去另外一個單位睇睇啦。隔離嗰個咧係205方5房單位嚟嘅，因為今日太多人睇樓啦，我哋先過去嗰邊先。嗱，同樣啦，呢個205方單位都係有獨立嘅電梯間出嚟嘅。點解出嚟呢個位置完全係獨立使用？同樣佢呢個位都係一個贈送嘅面積嚟嘅，大家再睇睇下。我哋入翻嚟廳呢度啦。嗱，呢度係205方嘅廳，其實佢有少少改變，個廚房位喺呢度，飯廳喺呢度，跟住呢個陽台位有少少唔同嘅差異化喺度，佢做咗7字形嘅陽台。咁我哋先呢邊睇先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陽台呢個位，呢個係7字形嘅陽台嚇。出邊呢個都係南邊個位置，跟住因為呢邊係東南位啊，同嗰邊有少少差異嘅就喺度。咁大家都感覺到啦，因為今日係少少雨嘅，好涼爽，但係如果騙唔到入嚟，非常之 OK。咁佢呢邊個位嘅話咧，我哋去陽台睇睇先。嗱，成個陽台同隔離嗰個比咧，其實佢有差異化喺邊度咧？佢就做一個呢個角切咗落去，做翻陽台個位，佢贈送更多面積嘅。咁但係呢個位咧，如果覺得廳係缺咗角嘅話，其實可以把呢度做翻入去，做翻個廳嘅位置，咁停個廳就圓滿咗喺度噶啦。但問題就係、具體呢個位置可以點用，其實都得冇問題。OK， 我哋過去廚房呢邊，呢個廚房就比嗰邊大好多啦。成個廚房就實用性嚟講，我覺得就配得起個豪宅，非常之 OK。該配套嘅嘢全部都係齊晒啦。OK， 咁我哋再行一行入面啲房。嗱，呢個係第一個房。其實呢個房應該係送出嚟嘅位置嚟嘅，大概都應該係8、9個方左右啦，非常之 OK 啦。咁呢棟牆咧，其實係一棟承重牆嚟嘅，睇下佢係點用啦。出嚟跟住呢邊。嗱，呢個頭先入門口嘅位置啊，呢個位置就係頭先有額外贈送嘅另一個面積嚟嘅。呢個面積其實都應該都有成大概10零個方左右。
其實都可以做開一間房出嚟嘅。所以呢個係第二間房。呢個工位嗱，但係呢個工位就反而覺得就冇頭先嗰間咁大氣啦，細過啲，因為始終咁大面積嘅話，個工位應該正常嚟講係會闊翻啲先可以用到嘅。OK， 呢邊係其中一個客房啦。呢個而家做一個米二床，但係其實佢個尺寸係足夠做一個米八床出嚟嘅。嗱，所有嘅尺寸非常之 OK 嚇，好寬闊。OK， 我哋行翻去呢邊其中一個套間嘅房。呢個客房應該係老人家房或者係長輩房或者係小朋友嘅房咯。其實成個套間嚟講做咗好大氣，有啲酒店 feel 啊呢間嘢。嗱，呢個係咁嘅房。其實呢個咧其實可以加翻啲放到浴缸嘅問題嘅，都足夠闊㗎啦呢度。OK， 出翻去。房間我哋睇完啦嚇，我哋過翻去主人房睇睇先。哇！成個主人房闊度係絕對足夠㗎，呢度嚇2米床，特別大氣嘅。呢個先係豪宅嘅標配啊嘛，我就覺得。因為今日可能因為比較多人拍攝，亦都多客戶喺度行嚟行去，所以我哋鏡頭走得比較快啊，各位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到時可能我哋俾翻啲多啲空鏡出嚟啊。嗱，主人房嘅套間一樣啦，同203方嘅一樣啦，非常之大氣。其實正常嚟講咧，而家發展商呢種設計嚟講，基本上你話街標標準係咁樣情況嘅話，其實都非常之 OK 嘅。好，我哋睇個廳度啦，成個廳好大氣，其實唔需要點講嘅，我哋都未試過同攝影師離咁遠啦，當然地一屋企咁樣喺度，豪宅標配，係豪宅嘅新標杆呢間係。OK， 我哋小結翻喜匯嘅單位啦，喜匯203方、205方，而家均價嚟講大概21,000到22,000之間。咁佢總價嚟講大概去到460萬左右啦。咁而家已經賣咗30套㗎啦，貨量唔係好多。如果朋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哋中山睇樓團，我係 Stephen， 可以電話聯繫我哋或者 WhatsApp、WeChat 都冇問題。另外咧，佢可能準備推出嚟咧就係300幾方同埋173方單位嘅。如果有興趣嘅，都可以聯繫我哋去睇房噶啦。OK， 如果 OK 嘅，聯繫我哋啦，唔該晒。